哇，河馬，我啱啱直播完，你又啱啱出片，片就唔屬於片噶啦，短縮兩張相。你出呢兩張相有咩目的啊？不過我睇嘅目的就係利用嗰個話器官捐贈表格，話自己係非常之好㗎，同肯伯多捐器官。你係咪利用呢個捐器官呢樣嘢，又情緒勒索嗰啲網民啊？因為你聽日直播啊嘛。如果你出咗呢封嘢，就令到情緒勒索啲網民就覺得你非常之好，就聽日又呃課金啦。你個鋪阿街啊你利用啲人善心，覺得你好有善心嚟呃網民。你上次無國界有單嘢，你冇找數嘅喎，你講嘢唔算數嚇。而家用你器官捐贈嚟情緒勒索，鋪阿街啦你。河馬，你係咪唔記得咗之前講咩嘢啊？嗱，而家我去片重溫你之前講啲乜嘢。河馬，而家放片啦。唔真嗰種人嘅，我以為即係嗰啲片正常有收益啊，有廣告收益啊，咁我真係可以將課金嘅錢捐出去嘅。嗰啲黑粉啊，搞小粉絲一直以來，你對眼點搞啊咁樣啊？加害我陷害我，我仍然企到今時今日，我估唔到佢而家攻擊埋人哋嗰啲無國界醫生。冇錯啊，你做乜嘢啫？乜都唔見，我留自己改善自己嘅生活。我未發達依家，聽到未？到發達先捐啦！我嘅粉絲寶寶支持我嘅課金，我留自己用，留自己改善生活，改善自己嘅生活。我留嚟買靚衫，我留嚟食飯，真係唔得啊！依家河馬啱啱重溫翻你之前被封控嗰個所講嘅説話，好多人逼噏咗你之前被封台嘅你所講嘅嘢，所以河馬你唔好再呃人啦，唔好再利用話捐贈器官嘅嘢而博人哋呃課金，因為我知道你應該利用呢樣嘢，明天呢直播呃課金，係啦，請你收手啦。